喺第四對住宅出嚟之後咧，咁連最傲嬌嘅主城區裏邊嘅改善大戶型咧，全部坐唔住啦。咁佢全部咧依家排緊隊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紛紛共價出售，又或者送車位、宣傳嘅宣傳，全部都喺嗰度。快啲嗱去庫存。點解啊？因為不嬲依家新規出咗嚟之後咧，咁中國政府咧，特別係房地產市場上邊有嚴格嘅規定啊嘛，有一個好防止嘅一個標準。咁就呢個涉及到所謂嘅第四代住宅，特別係針對翻我哋改善型嘅大戶住宅，呢個需求未來需求嚟講係非常之多嘅。但係咧，你針對翻之前嘅嗰啲舊嘅庫存嘅話咧，佢係冇可能再去改變，所以依家只可以共價出售，解決佢嘅庫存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期帶大家嚟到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中山嘅奇宮新城，亦都係中山嘅東區睇嘅呢個樓盤咧，佢嘅共價非常之靚嘅價位出嚟，同埋咧佢呢個樓盤咧，交樓質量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佢嘅小區園林裏邊，呢個樓盤就叫做保利天君嘅保利央企嘅企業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咗嚟睇一睇呢一個戶型咧，係2個89平方打埋一齊變翻成一個178平方嘅一個戶型啦。我哋首先咧就嚟睇一睇佢示範單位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先睇翻下一入門嘅，即係準備入去之前咧，就有咁大嘅位置咧，就一個入戶空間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過嚟睇睇。咁佢門嘅話咧，就參照翻子母門嘅設計啦。好啦，再過嚟少少嘅話咧，嗱入嚟少少，咁跟住咧，大家睇翻呢邊咧就。本身係佢89平方嘅一個廚房位置啦，咁佢就重新改翻成一個洗衣房啊，咁洗衣嗰陣時去拉翻過嚟，即係大家去參考翻。如果你最近即係做緊裝修嘅話，可以參照佢咁樣嘅設計。咁點解呢度有個隔斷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咁樣嗰大門過嚟少少咧，就係我哋嘅廳同埋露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為咗一啲風水學嘅一個講法嚇，所以咧我哋就直情做翻一個透明嘅隔斷，令到空間嚟講咧就更加通透嚇。咁跟住呢個戶型嚟講咧，我哋一入嚟之後睇到呢個係有7米嘅開間嘅，因為佢2個89打埋一齊。咁跟住佢嘅大廳嘅話就有60平方米可以去俾你使用嘅。咁跟住大家睇翻啦，呢個廳嘅話睇上去活動空間係相當之充足嘅。咁啊發展商咧就另外做咗設計啦，裝修設計嚇，咁佢就將呢2個露台啊，就將佢封窗處理嘅，咁就可以令到你嘅使用空間更加大㗎。咁跟住咧，大家去睇翻啦，呢個廳咁樣睇過嚟圍視一圈嘅話，你係總體嚟講係好舒服，但係咧都係有一個不足之處。咁首先大家去睇翻啦，呢邊有幅畫。但係點解有嚿嘢咁樣突出嚟咧？大家嗱，我抱住係一個人抱住呢嚿嘢，就係佢嘅柱位。本身2個89拼埋一齊嘅話，佢中間有個柱位噶嘛，咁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呢個柱位咧係打唔到，所以咧發展商就做咗一個裝飾畫，將佢包住嘅。咁跟住大家睇翻呢度，呢個白色呢度係梁位啊，嚇。咁啊梁位點樣處理？其實大家都係參照翻，佢利用咗上邊嘅一啲燈光嘅效果、裝修效果、凹凸嘅一個效果設計，就令到將我哋呢個廚位咧就弱視翻佢嘅一個空間啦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就俾大家睇下呢個廚位係點樣嘅高度啦。咁啊，攝像咧你可以企喺呢度可以拍埋下。嗱，我咧身高係1.6米嘅身高嘅，咁我咁樣嗱伸翻呢個手臂就差唔多嘅啦。其實嗱呢度咁樣差唔多，因為佢嘅層高咧係2.9米嘅層高嘅，所以咧。再加埋呢個位置嘅廚位突出嚟少少咧，咁其實我都差唔多可以喐到頂嘅啦。講真嚇，呢個咧就係佢嘅缺點之處、唔足之處啦。好，咁接落嚟係活動空間嘅廳啦，再過嚟我哋嘅餐廳啦。餐廳咧佢就做咗一個中島台嘅一個設計，不嬲依家中島台好輕噶嘛。咁我哋中島台入嚟少少，呢度咧就係佢廚房。其實咧我不嬲係好中意落廚或者煮啲嘢食嘅，但係大家要理解呢一隻係。大戶型係我哋講緊嘅，經常掛喺口中講嘅改善戶型。你講緊係178平方嘅廚房，我覺得係爭咗啲咯。嗱，我揮一揮手臂，摸得到，摸得到。嗱，空間係唔足嘅，呢個大家體會下嚇，呢個都係佢嘅一個缺點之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嘅廳
廚房都睇晒啦，依家睇下房間啦。咁房間嚟講咧，就兩邊分佈都有房間嘅，呢兩邊有兩個套房大套房啦。呢邊嘅話咧，都係兩個房間。首先嚟睇睇呢兩個房間先啦。咁跟住呢兩個房間係點樣分佈咧？首先佢都係89嘅一個房間，都冇乜嘢改變嚇。呢個就係佢嘅客廁，3段式嘅客廁。講真啦，如果係講衰戶型嘅話，呢個廁所嘅一個空間係 OK 嘅，但係對翻真正你真係改善戶型170幾平方嘅話，我覺得係欠缺啲咯，即係空間係少啲啊。呢一個咧就係客房啦，咁就係做翻一個定製床、定製櫃，咁就自己設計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度。呢度咧其實係兩間房拼埋一間大房嘅，呢度咧就係一間細房仔啦。咁細房仔發展商咧就做咗一啲巧思啦，就將佢做翻一個衣帽間或者工作間，又或者係閱讀室，又或者係梳妝台嘅一個形式，同主人房拼埋一齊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我哋可以欣賞下睇睇佢嘅空間間隔。佢呢度咧就係主人房裏邊嘅洗手間，其實咧佢就呢邊嘅空間咧佢就冇乜嘢改動，都係按照翻我哋89平方嘅空間咁樣去做嘅。嗱，呢個咧就同佢嘅標裝利用埋一齊，拼埋一齊，做翻一個床。咁其實咁樣做嘅話都可以嘅，因為佢可以令到佢空間咧利用得盡，但係咧都係有一個小缺點，就係運用壓頂啊。即係我哋飄台咧，如果將我哋嘅一個床拼埋一齊嘅話，呢個都好嘅，因為我哋空間實在唔得嘅情況下，就可以咁樣做啦。呢個就針對翻細戶型嘅。如果你大戶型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另外設計，因為佢呢啲運用壓頂嘅話係有啲人可能對翻睡眠比較敏感嘅人嚟講，我覺得唔好唔舒服咯嚇。呢個就因人而異啦，即係個人睇法。好啦，呢邊咧就有兩個套房嘅，同大家講解翻。呢度咧就係第一間套房啦，即係呢邊嘅第一間套房。嗱，入門嘅話呢個有個凹位，咁跟住入嚟就係供需戶型嘅洗手間，唔算特別之大。呢度咧就係佢細床位，即係細床啦，即係1.5米2咁樣，差唔多細床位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去睇下大床係點樣。呢度咧就係真正嘅大床啦。呢個凹位嘅話就比較大啲啊，即係衣櫃位。咁跟住咧呢度啊，就係有一個衣帽間係比較大嘅。咁樣發展商係咁樣去設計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大床位啦。嗱，飄台呢度咧係270度嘅一個飄台嘅一個景嚇，望住小區園林裏邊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佢呢一隻戶型咧，呢個主人房啊，佢仲有一個空間，就喺呢個洗手間呢度。咁洗手間咧，佢就企缸啦，浴缸啊 ，sorry。但係浴缸嚟講，我覺得即係小朋友喺嗰度游水啊 OK， 但係我呢個身材咁樣係唔係好舒服嘅，講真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兩個89拼埋一齊，做翻一個大戶型178平方嘅大戶型嘅。咁我哋同大家少少總結一下啦。平均睇落嚟嘅話，我覺得呢個戶型啊比較老式化啲啊，即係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呢個位置係屬於旗杆三城嘅。咁啊，旗杆三城不嬲都係城市嘅名片啊，即係城市嘅市中心，即係未來嘅城市市中心。雖然佢周邊嘅配套逐漸完善緊嚇，但係咧佢以後都係代表住我哋要睇未來嘅嘛，以後係代表成個中山嘅樓盤嘅。不嬲個市場嚟講就係咁樣嘅一個趨勢發展。咁我哋又講翻旗杆三城呢幾個樓盤啦，保利天君又好，旁邊嘅寶龍城又好，富源108又好，咁佢哋係2020年嗰陣時攞地，咁到今時今日2025年嘅6月份啦，咁已經係經歷過5年嘅時間。咁我哋不嬲都同大家講啦，咁你房地產市場嘅話10年一個週期，咁我哋呢一個樓盤保利天君咧已經係5年時間過去啦。咁我哋依家睇翻佢嘅依家賣緊嘅戶型，你唔好話10年之後再睇呢個戶型，我哋即使係依家2025年睇呢一個賣緊嘅戶型嚟講，我覺得都係市場嚟講接受度唔係好高咯，因為佢呢個即係虛緊歷史倒車啊，即係之前嗰啲舊式戶型冇咩新型嘅特色，因為不嬲依家市場咧係有一啲新規出嚟，講緊係綠色好房子。咁所謂好房子嘅標準喺去咗邊度咧？首先咧，你就係一個高度層高要足夠高啦，最起碼你係高於3米以上嘅嘛。咁我哋呢個層高都唔算特別之高嘅，呢個係佢嘅其中一個缺點啦。咁第二個缺點就係一個容積率嘅一個問題啦。你好房子嘅話，容積率都係要
低於2%以下嘅啦。咁我哋頭先又講咗佢嘅層高啦、容積率啦，依家要同大家講下第三方面嘅話，就係佢嘅一個房產證嘅一個情況下，因為我哋依家係睇到係2個89平方打埋一齊，所以佢第二日交樓之後俾你嘅話咧，咁就係2個房產證出嚟嘅，唔係話一個房產證。咁呢個就意味住咧，你第二日賣出去嘅話咧，比較難賣啲嚇。呢一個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程度。所以咧，如果係你真係睇啱咗呢個178平方嘅話，你就諗清楚啲，都係以自己自住嘅呢個需求作為一個出發點嘅。咁其實咧講到呢個房產證嘅情況嘅話，同大家講一講中山樓市嘅一個情況啦。因為中山房地產市場咧喺2006年到2015年之間咧，呢幾年之間咧係有一個叫做7090嘅一個政策嘅。因為佢當其時咧係市場咧係要求你有呢個細戶型嘅面積嘅，所以當其時細面積嘅戶型比較多嘅情況下，點樣去解決咧？就係你如果單於90平方米以下嘅戶型，咁你2個戶型可以合埋一個戶型可以出證嘅，即係簡單啲講啦，就2個90平方米以下嘅戶型咧，就出翻一個房產證嘅，即係2證合一。咁2015年之後嘅房咧就唔得嘅啦，所以咧就基於呢個情況嘅話，咁我哋第二日呢2個89平方米出證之後咧，咁我哋都係以自身需求去住作為一個需求點，會比較好啲嚇。如果話你第二日賣出去嘅話，就你意味住貸款啦，同埋各方面嘅手續有多啲手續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解要注意嘅問題啦，同埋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又重新歸翻嚟嚇，講一講佢呢個戶型。依家就主要賣緊13棟呢一邊嘅，咁13棟咧就有2個89平方打埋一齊，咁佢咧就有可以選擇分清水樓交付，又或者精裝修交付嘅。如果係精裝修交付嘅話咧，佢2套咁樣買落嚟，總價咧就差唔多300萬。呢個咧就出街嘅，即係售樓中心出街嘅價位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選擇翻清水樓即係毛坯嘅話咧，咁就平少少啦。當然，無論你精裝修或者毛坯都好啦。當然啦，同我哋靜止間村到呢邊成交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幫你攞到最大嘅折扣，可以比我哋售樓中心出街嘅價位咧平多至高2000蚊1平方米，可以嗱嗱聲 call 埋 Alison 啦，不嬲我哋都係幫你做到最盡嘅一個折扣優惠嘅。